係榮耀嘅。咁我今日真係見到，就雖然冠軍賽好多，我覺得佢係全前球嘅打比賽每日污糟全部跟住賽例去打，我諗佢哋嘅心態上面，而且我好欣賞當初佢哋就算落後咗好多嘅時候，佢每一分鐘最後一分鐘佢哋都係落嚟打，因為為上球員打。我諗呢啲睇嚟經常係佢都話頭獎一樣嘅，我哋可以標杆去跑嘅時候，我哋攞嚟去跑嘅，係咪啊？而且我哋好清楚知道一樣嘢，我哋除咗地上呢個冠冕，我哋去爭取之外，有一個會場嘅冠冕係等緊我哋嘅，每一個都有份嘅，所以我哋喺打嘅時候，我哋知道最靚嘅冠冕，我哋更加要爭取就係，我哋要去按照球例、按照規矩去比賽嘅時候，我知道我得着呢個冠冕。所以今日你哋按照球例嘅，我諗你哋每一個都得着呢個會場嘅冠冕。呢個作為我做主辦單位係一個最開心嘅一個地方。係咪？我哋好辛苦，有時我哋會6、7點鐘，甚至乎好早3、4點鐘 book 場去嚟到打比賽。我哋嘅辛勞，但係我哋覺得值得嘅，我哋都係為上帝而去做。咁啊，所以呢個大家一齊努力，大家一齊努力。我希望每年見到你哋，而且你哋嘅基督精神去比賽嘅係越做越好。呢個係我嘅心，我喺神面前祈禱同嘅心願。OK， 今日咧準備頒獎禮之前咧，我都會請阿牧師、阿羅牧師係西羅亞之家嘅係嘛？歪咗。我最嬲你哋呢個問嗰陣時候係面對邊度咧？Rose 冇話我咧。OK， 牧師，我欣賞你哋嘅球隊嘅風格。睇下你話我聽，佢哋點樣做出一啲球隊又打得，但係體育精神又好嘅。咁呢個我諗你對佢哋一定有教導嘅。或者首先我自我介紹先啦。咁我係基督教樂道會荃灣堂嘅馬牧師，亦都係Rise Up球隊嗰邊嘅教會牧師。咁首先喺呢度咧真係好多謝落場嘅所有球員，包括埋咧冇落場嘅球員。今日你哋上演咗一場好精彩嘅賽事。我相信喺在場嘅所有啦啦隊，佢哋都覺得今日特登嚟去睇呢場賽事咧，絕對係值回票價嘅。咁亦都咧喺大家嘅啦啦隊嘅個陣容上都咧，兩隊都實在真係不相伯仲，而且兩隊今日進入決賽嘅球隊咧，佢哋都係大家都係好盡力嘅嚟到去打。咁我都好欣賞，或者我都同意阿 Johnny Sir 所講嘅，就算去到最後嘅一個時刻，咁但係仍然都冇放棄去堅持。咁事實上呢一個都係我哋Rise Up球隊喺過往2年嘅日子裏邊咧，佢哋一班球員喺佢哋心裏邊嘅一個願望。咁當然啦，每一個運動員喺場上高比賽嘅時候，能夠攞到嗰一個冠軍嘅寶座，又或者咧喺古代嘅時候咧係一個桂冠，戴喺運動員嘅頭上，代表咧佢喺嗰個嘅比賽當中，佢能夠成為嘅第一名，成為一個嘅冠軍。當然作為運動員，能夠經歷呢一個時刻，或者能夠擁有呢個時刻咧，實在係一件好開心，又或者咧佢哋喺努力當中就係要等待呢一個嘅時間。咁當然啦，大保羅俾我哋一個好寶貴嘅教導，就係咧我哋唔係淨係追求呢一個喺地上嘅即係冠冕，我哋唔係追求咧喺地上呢個獎座。我相信呢個獎座，如果我哋拎到翻教會等10年、等20年咧，可能即係都已經會生鏽、會爛，甚至乎咧印住嘅嗰啲比賽嘅日期，甚至乎冠軍嗰2個字咧，可能都會褪色。咁所以地上呢個冠冕，我哋尚且好努力，用好多個汗水。我相信喺過去嘅日子裏邊，無論邊一隊嘅球隊，你哋咧都用咗好多你哋嘅時間，花上你哋好多嘅體力，甚至乎咧俾你哋嘅教練咧好辛苦咁糟質或者折磨，落到場嘅時候咧，甚至乎俾教練咧兜口兜面咧鬧你哋，為嘅係乜嘢咧？為嘅大家好投入喺球賽嘅當中，為嘅係希望咧你哋喺球賽裏邊咧有好嘅表現，為嘅係希望咧
你哋所努力嘅能夠喺你哋所得到嘅成果裏邊咧，能夠反映出嚟。今日其實兩隊嘅球隊咧都係不相伯仲嘅，差嘅咧只係好少嘅分數。咁我都用翻咧香港教育局嘅一句説話：求學不是求分數嚟到去總結呢場嘅比賽。喺我哋辦呢個球隊裏邊嘅時候咧，我哋有一個信念係好重要嘅。雖然大家今日睇到嘅或者追求嘅係一個地上嘅冠冕，係一個冠軍或者贏出嗰個時刻嘅嗰一份喜悅嘅心情，或者嗰一個咁難忘嘅時間。咁但係呢一個係咪就係最終極嘅咧？對我哋最有價值嘅咧？係咪對我哋最寶貴嘅咧？聖經話俾我聽唔係嘅，我哋要追求嘅唔係一個能夠壞嘅冠冕，我哋要追求一個不朽壞嘅冠冕。所以頭先 Johnny Sir 喺度講嘅時候咧，我幾驚佢咧將我今日要講嘅説話咧都講晒出嚟㗎啦。我可以唔使講乜嘢係不能朽壞嘅冠冕咧？就算喺地上，我哋都發覺原來咧，我哋追求嘅時候，我哋追求勝利嘅時候咧，原來有一啲嘢咧，都係帶俾我哋可以有好長久嘅價值嘅。用翻籃球做一個嘅例子，有冇人知道咧？籃球嘅建立咧，建基喺兩個基督教嘅精神上高嘅，又或者整個籃球嘅精神係建立喺基督教嘅兩個好重要嘅信念上高。知唔知係邊兩個信念啊？因為籃球咧係有一間基督教嘅神學院嘅體育老師去創立嘅，所以佢用翻聖經裏邊嘅精神咧嚟到即係嚟到去設計呢一個遊戲。不嬲籃球叫做 games 嘅。呢兩個精神第一個咧就係彼此相愛。呢個喺約翰福音裏邊，耶穌吩咐嘅門徒嘅一條命令，一條好重要嘅命令。呢條命令唔係你想做或者唔想做呢條命令係一定要做。乜嘢係彼此相愛啊？我相信大家球隊裏邊咧都必定咧經歷到，就係喺球隊裏邊大家都有唔同嘅成員，都有唔同嘅崗位，甚至乎喺球技上都有高有低。但係我哋點樣互相嘅嚟到去對待咧？遇到有追唔上嘅球員，我哋係咪由得佢等佢自己搞翻掂我哋先同佢一齊玩？定係還是我哋俾佢鼓勵，俾佢肯定，甚至乎幫助，令到佢能夠更加喺球隊裏邊發揮佢嘅角色咧？遇到有球員，遇到有自己嘅隊友失誤，我哋係咪去怪責佢？係咪去指責佢？係咪將一切嘅責任推喺佢身上咧？我相信一定唔係，因為呢個唔係彼此相愛嘅精神。喺球隊裏邊，總之每一個加入嚟當中嘅，我哋接納佢成為球員一份子嘅時候，佢哋就係我哋嘅一部分。我哋有責任要去幫助佢、扶持佢，呢個係彼此相愛一個好重要嘅實踐。所以喺呢度，雖然我哋嚟自幾間唔同嘅教會，不過喺主內咧，我哋其實都係兄弟姊妹。所以球場上都縱然會用分數嚟到分輸贏或者高低，但喺主裏邊咧，我哋彼此互為肢體，大家將來見到面嘅時候咧，都可以互相咧切磋或者交換咧打籃球嘅心得，成為喺主裏邊咧真係一家人。另外一個喺籃球嘅精神咧，就叫做凝聚，所以你會見到點解啲球員當犯規嘅時候佢會舉手咧？呢個係佢承認佢真係做錯事。籃球係基於呢兩個基督嘅精神嚟到建立。喺呢兩個精神底下，其實佢唔係要去培養一隊咧打得有幾出色嘅球隊。當然我哋都希望能夠喺每一場賽事裏邊去贏出嚟，但係佢係要去鍛鍊一個球員佢嘅品格，透過打籃球點樣被培養出嚟，點樣被建立起上嚟，呢個先至係喺籃球裏邊咧最重要嘅精神。籃球場上嗰個表現咧，我可以話俾你聽，將來你去到你人生嘅舞台咧，無論喺工作，無論喺家庭，甚至乎喺教會裏邊咧，
今日你喺籃球場上嗰個表現咧，如果你唔反省、唔檢討、唔改變嘅話咧，將來你就係咁樣樣㗎啦。你係一個中意將一切責任推喺人哋嘅身上，將來你喺工作裏邊、喺教會嘅侍奉裏邊、讀書遇到嘅同學裏邊咧，你都一樣會係一個咁嘅表現。所以喺我哋搞建立球隊嘅時候咧，我哋好注重球員佢哋喺呢方面嘅培養，或者佢哋即係嗰個建立。雖然有球技好嘅球員，我哋好開心，但係如果有品行差嘅球員咧，我哋一樣冇辦法可以接納，因為我哋唔係淨係為咗贏呢一個能夠壞嘅觀念，我哋要贏嗰個不能夠壞嘅觀念。所以透過球賽、透過訓練，大家可以自己去檢視或者睇一下自己。如果你睇唔到就唔緊要，你身邊嘅隊員、你啲拍檔，佢一定見到，一定知道。完咗今晚嘅賽事，揾機會大家食餐飯，坐低開心變成講下，喂，究竟我係一個點樣嘅人？請你個隊員好誠實嘅話俾你聽。因為經歷過咁多場嘅賽事同埋一齊嘅練習，你係一個點樣嘅人咧？佢哋一定睇得一清二楚。所以唔好淨係單單喺球技上高嚟到去追求呢一個嘅出路，並且喺生命嘅境界上高咧，我哋都要去追求呢一份進步，同埋呢一份咧更加似我哋嘅耶穌基督嘅呢個嘅表現。所以點解喺我哋球隊嘅隊訓裏邊咧，我哋係即係嗰個嘅經文咧，就係用呢一段嘅聖經啦，就係我哋追求嗰個不能朽壞嘅觀念。所以盼望咧所以莊連順同我講過，你哋嘅球隊舊年即係成績都係平平，但係今年一路打到嚟決賽，會唔會分享一下咧？你哋有啲咩致勝嘅關鍵啊？其實我哋都冇咩特別致勝嘅關鍵嘅，我哋嘅教練咧都係一個新初出茅廬嘅年青人，佢同班球員咧都差唔多打成一片嘅，甚至乎有啲球員咧都成熟過佢或者大過佢嘅。但係我哋只係一個心嘅啫，就係咧我哋希望喺球場上都各方面嘅學習係能夠帶俾我哋生命一個最美好嘅成果。我哋能夠贏嘅係嗰個不能朽壞嘅觀念。所以今日無論贏無論輸，我哋如果唔能夠好好嘅檢討，正如你贏咗心高氣傲嘅話，最終你喺人生裏面都會輸。就算你輸咗，但係你能夠好好嘅檢討，再重新嘅起步，再重新嘅努力，你未必一定喺球場上都贏到。不過肯定喺我哋嘅主俾我哋嘅侍奉嘅工場上都，我哋一定能夠贏到嗰個不能朽壞嘅觀念。所以盼望我哋喺呢一度在座嘅每一位球員，你哋都係教會嘅球隊，無論你信耶穌又好，或者未信耶穌都好，我哋最終盼望嘅係你哋都能夠去得到呢個不能朽壞嘅觀念。至於點樣得到呢個不能朽壞嘅觀念咧，我相信喺你嘅隊員裏邊有啲信耶穌嘅咧，佢一定可以同你即係分享到，話到俾你聽條路點樣行。但係我哋最終都係希望我哋呢度每一個人，你哋唔單止係贏到一個獎杯，係能夠贏到人生上帝預為我哋每個人預備嘅不能朽壞嘅觀念。喺呢度咧，我就將呢一句聖經咧送俾你哋，盼望你哋可以真係能夠按照保羅俾我哋嘅教導，得到呢一個不能朽壞嘅觀念。多謝大家。唔該曬，劉先生。而我哋每一個人咧都係聽到謙卑地聽到。我成日都記錯咗。對唔住啊，馬牧師，其實我即係應該今日 Rosen 嚟主持，但係叫佢嚟主持嘅，不過佢要去帶比賽。再一次唔好意思啊，馬牧師。多謝曬馬牧師今日幫我哋嘅分享，願我哋記得到，即係名可以唔記得，但係聖經嘅説話一定唔可以唔記得，因為佢係我哋嘅金科玉律同埋一生裏面嘅祝福。OK， 我哋進入咗一個榮譽嘅時刻。咁我哋會公佈我哋今日嘅呢個第5屆教會杯嘅所有應有嘅獎項。OK， 咁你哋好多都係汗水換翻嚟嘅。
由於呢啲獎項咧，我哋唔會俾個人獎項嘅，即係冇一個，即係每一個人得獎項，係一隊 team，即係你嘅隊嘅。所以你哋攞獎嗰陣時候，你得到嘅地上嘅獎賞嘅時候咧，唔該都要成隊 team 出嚟，好冇？啊，咁我哋咧就先頒發咧最高得分嘅，最高得分好簡單啦，即係佢呢個賽事當中裏邊攞到好多分，最高分嗰個，咁咧就係佢哋嘅隊。咁啊，第一攞最高分嘅就係我哋今日嘅冠軍隊 Rise Up 影相影佢哋。阿羅木間冚先，你哋頒獎啊！馬木先，哎呀，記得咗叫你留步呢度啫。導演，輪到我都未輪到導演啦。好，頒獎隊長係邊個啊？揾個隊部代表出嚟啊！快啲啦，快啲啦！好，攞一手影相嘅，各位，好一齊影。係，唔該曬，俾啲獎俾你哋啊！係一個鼓勵嘅掌聲。OK，大會嘅指派嘅攝影師。黐埋啲啊，因為大家好，恭喜晒，恭喜晒！攞個獎項咧就係最佳防守隊伍，最佳防守隊伍當然啦，佢哋個分數失得最少嘅，咁呢個都係打籃球裏邊好重要嘅一個球隊啦。教練都話：喂，唔好輸咁多分咧，咁你就贏嘅機會就多啲啦。咁咧就係北川隊。所以今日好得意啊！一個矛一個盾啊，係咪？啊，矛咧就要攞好多分嘅，盾咧就要失好少分，即係唔失分嘅。咁點解知道都係矛勁啲啦？今日，因為佢哋攞咗個冠軍啊嘛嚇。好，請院長。係啊，請親密啲啦，大家都咁大陣汗味㗎啦，而家。OK， 好，唔該晒，恭喜晒，恭喜晒。我哋攞一隊咧，就係呢個係我最中意嘅獎項嚟嘅。其實最高榮譽獎呢個其實係最佳體育精神獎，即係話我哋好多個數據嘅。第一，佢係代犯規少，而且一定唔會有 U 或者 T 波嘅，因為 U 同埋 T 波咧一定係不道德或者係言語上面冒犯咧，咁有啲失體統啦。咁啊，但係咧犯規少，而且咧佢又唔係排名好低，係咁咧，咁呢個咧獎咧就 Raiders 唔知今日有冇代表上嚟啊 ？Raiders 隊長啊，呢個邊個？阿傑喺度啊 ，Raiders 呢個係最美麗嘅獎嚟㗎，其實我好中意攞呢個獎啊，因為係最佳呢個精神獎或者最佳基督精神獎咁樣咧，好好嘅獎項嚟嘅呢個。OK， 咁我哋頒發咧今日嘅次序獎啊，第三名咧就係我哋頭先啱啱比賽嘅Singo由Singo球隊，隊長，好嘅，恭喜晒啊！打波打得好好啊嚇，係，同埋另外一方面，我哋每一隊都得獎啦，都會俾個籃球佢哋嘅，作為紀念。你練波嘅時候記得自己啊，再埋啲係啦，埋啲係，唔好玩喎，一撞親牧師啊！好，做得好 ，OK。仲有一張啊，自己隊，你哋隊都有影相師啊，好嘢喎！好嘅，唔該，恭喜晒啊！好嘅，亞軍隊今日咧戰應該就戰到最後一刻，都好緊要打比賽嘅，北川隊。
望鏡頭唔該。